F355 challenge. 喂，仲唔撳 start 掣？等咗好耐啊！去啊！追！我條線位唔靚咯。你有啦，佢撳住我唔俾我俾啦。喂，勁喎！咁都俾你扳到。我諗咧喺一個法拉利裏邊咧玩翻呢一隻 game 咧，係好多當時嘅僆仔啦，包括我嘅童年夢想嚟嘅。真係好正喎！即係你坐喺部跑車入邊咧，去玩呢隻 game 咧。乜嘢跑車咧？呢架都唔係跑車。跑車咧，第一大元素咧，佢一定要開篷嘅，仲要硬頂嘅，佢已經唔係啦。你知唔知3x5啊，或者後邊嗰個字係幾大啊？喂，3x5咧，我做過功課。呢個3、5咧就係解嗰個引擎嘅 CC， 然之後5咧就係解每個氣缸咧入5個蛙爐。咁後面呢個字你識唔識啊？呢個字 Berlinator 4個音。你點解識嘅？呢個咧其實係一個意大利文嚟嘅。我哋點解咧？呢個 Berlinator 嘅解法咧就係 Little Saloon， 係啊 Little Saloon 即係小房車。佢一小房車啊，380匹喎。小房車。啊呢個 Berlinator 咧喺好多其他牌子都有用嘅，譬如 Alfa Romeo 啦，譬如 Opel 啦。譬如我記得嗰部 A110咧，嗰部咧 L 牌嗰部係啦，叫 La Berlinator 㗎。喂，點解冇咗塊大玻璃嘅？喂，其實咧當時嘅法拉利嘅設計咧都係咁樣嘅，一個8葉鏈咁樣，佢係冇好似有啲 Tesla Rosa 嗰啲喎。係啊，呢一代咧係最後一代嘅8葉鏈設計。呢個設計反而咧，我覺得好 class。喂，呢個窗咧好得意喎，呢個設計。呢個係一個倒三角嘅設計啦，佢其實係可以令到嗰個視野廣闊啲啦。係咯，我就係見嗰啲新嗰啲拉力都唔係咁嘅，啲一塊仔啊睇唔到嘢。佢啲難睇啲嘅。哇，係彈燈嚟㗎，好似有啲86啊、RS 卡 XSS 咁樣啊。自從嗰啲00年代嗰啲車咧，就冇再見過呢一種設計。你試下打開個頭咁啦，睇下有冇 engine 喺度啊嘛。咦，佢唔識彈出嚟嘅？嚇？喂，佢呢個設計咧，好似嗰啲資力架啊，嗰啲1970幾年哨牙仔啊，但係佢入面有計嘅呢下。係啊，我成日覺得呢啲設計幾好嘅。如果嗰個引擎蓋鬆咗個扣咧，佢至少唔會一塊咁樣搭咗落去嗰個玻璃嗰度先。呢隻咧其實咧係我哋叫做 F40啊。F40咪即係嗰部法拉利？係啊，因為咧呢隻 Berlin 咧最初用喺 OEM 咧就係用喺架 F40嗰度嘅。F40呢隻 Berlin 咧仲用喺好多其他車嗰度，包括Tesla 啦、掃把佬啦、勞順啦、一啲波子啦都會用到呢隻 Berlin 嘅。咁所以咧我哋上一條片咧718咧都係呢隻 Berlin 嚟嘅。你好啦，頭先坐嗰陣。哎呀，我上網睇過少少資料㗎。呢一對凳咧原來 option 嚟嘅，要加4000蚊歐羅。個軚盤咧乜掣都冇啊！有3個掣。杯嚟嘅 ，sorry。佢呢度有塊板咧喺度咧，咁我成個人咧係咁樣側向中間少少嚟揸咯。即係如果你話着啲好大隻嗰啲波鞋嘅話咧，好似你咁啊，應該會頂腳㗎。冼拿咪有條片咧做 heel and toe 嘅，即係要識揸 F1 嗰啲人先識揸呢咁樣做啊，嗰個 heel toe 應該。哇！嗰個波箱鏗聲啊，好正啊呢啲。但係呢個籠咧，其實真係齋到不得了。哇！呢個 F3R5啊，我平時咧即係有啲458啊、488嗰啲咧，佢都會有翻個咁樣嘅 logo。我諗呢個係一路法拉利傳承落嚟嘅嘢。你做咩唔拉手掣啊？呢啲係特殊嘅設計嚟嘅。嗱，咁樣就鬆手掣啦。哦。佢會沉翻落去嘅喎，跟住再拉。嗱，而家拉咗啦，佢都會沉翻落去。我真係唔知喎，點解嘅？出嚟嘅時候唔會頂腳。我着唔到嘅，因為咧佢要保護嚿電啊，架車唔係成日揸，所以咧呢兩個掣，咁只要咧你係扭一扭咧，佢就可以駁翻條電，你就可以着車啦。哦，試下先。係喎，我哋行啦。唉，好熱啊！我唔知呢啲咁舊嘅車有冇冷氣嘅，試下先。有冷氣嘅。OK 啊，而家中午喎。OK 喎，呢個車有冷氣。我覺得有啊，係呢邊鬆手掣。佢嗰啲紙又唔會話好難調，佢放少就有，即係唔會話咧要放到好高咧。譬如我啲仆街掃把佬咪係咯，
要放到好高先有㗎。哇！我揸咗咁耐啲手波呢啲車咧，我都冇試過揸到架車咁錯嘅真係。呢架車咧，其實我覺得真係要有啲技術去揸。佢油門咧係嗰啲叫咩啊？威亞油門之中咧，佢熟聲熟得好緊要嗰啲啊！即係你掂少少佢就彈出去。係啦，俾少少又好似俾好多咁樣咯，好敏感啊！我個油門。好，我哋而家出發去試車，歡迎嚟到我哋呢個 XRX 嘅 channel。我係 Richard， 我哋諗下好啊，我都想做 Richard。唔該。死我刪咗 channel 嚟講唔該。據我所知咧 ，F430咧，曾經有外籍人士同我講過啊，係有棍波嘅，但係我喺香港就冇乜點見過。我當佢冇先啦。想試法拉利棍波嘅人咧，除咗3孖5同360之外咧，其實得翻再舊啲嗰啲選擇。咁但係再舊啲嗰啲選擇會係啲咩選擇咧？348啊、Mondeo 啊嗰啲都會有嘅，但係嗰啲可能更加難去保養咯。咁呢一架3孖5比較現代少少科技啦，喺我揸起嚟咧，我都揸到好挫下㗎啦，已經完全冇電子嘅幫助啊！我而家咧啱啱上到 highway， 行緊大概80嘅啫。佢呢一架3孖5咧係有風油軚嘅，348就冇風油軚嘅，旁軚有啲輕飄飄，因為咧重量砸喺個尾嗰度嘅呢架車。你話好辛苦嘅話，呢架車又唔係嘅，有冷氣，叫做現代少少啦，至少唔係行級啦。講一講呢架車個 spec 啊，呢架車咧就3.5公升，編號 F129 機器。咁呢一架係一架前期型嘅 F3孖5，咁輸出咧有380匹，扭力輸出咧大概有30幾個 kgm 啊。喺呢個 spec 嚟講咧，如果你睇90年代日本車咧，單以 R30幾 GTR 嗰啲嚟為例咧，街市電腦仔咁都見得下人嗰啲咧，都已經有300零匹啊咁樣嘅。咁但係當時嘅法拉利咧係用 NA 嘅技術。3.5公升去完成呢一個任務，仲要係嗰個日本車嘅，勁唔勁見仁見智。但係我揸上去咧，就真係好有嗰個味道，好有嗰個韻味嘅。我而家行緊大概100公里度啦，轉數維持喺2700、2800轉到，但係我已經喺一個6波嗰度㗎啦。呢個係乜嘢概念咧？如果有揸過一啲 Pulsar GTI R 啦、Lancer Evolution 啦，或者係啲掃把佬 RA 啦。嗰啲密波瓦咧，佢5速大概行100公里咧，行緊3000零轉嘅。我而家試一試5速行100公里幾多轉先。嗱，如果我而家用個5波行100公里嘅話咧，3500轉咁上下嘅，好密嘅呢個波瓦。哇！我做到啦！我先一路揸咧，都係挫下咁樣噶。我已經承受咗你好多拳啦。我做到啦！哦，都係揸我挫下咁。哇！我一轉彎咧，我 feel 到個尾轆咧係帶住我行嘅。我唔係用個軚去控制個角度，我係用個油門嘅。我慢慢轉已經 feel 到啦，唔使話架車好快。佢嗰啲腳掣啊，或者喺個軚盤嗰度俾我嘅感覺咧，全部係純機械嘅，一啲電腦輔助都冇啊！即係冇一種嗰啲新科技帶俾你嗰種安定嘅感覺咯。啲老人家咧係收藏嘅，得閒出去散下步就算㗎啦。咁啊，千祈唔好諗話哇出去激皮咁樣。面臨嘅嘢咧就係嗰啲維修咧會不斷咁嚟，你再夾硬谷佢啊！因為當年拉你去 tune 呢一部車咧，我相信以當時嘅技術係 tune 得係比較進取少少㗎啦。佢有380匹啦。而 NA 嚟講咧，每公升輸出超過100匹咧，呢一架車係頭幾架做到嘅。之後咧過幾年咧就好快俾呢個 S2 去打破到啊！每公升輸出到120幾匹嘅馬力啊！咁就再過多幾年啦，就到呢個458啦，2010年啦，法拉利嘅458再去打破翻 S2000。係喎，個中控台其實係向住你。你睇唔睇到啊？我仲有幾多油？你睇唔到啊！而家其實咧，我揸咗呢架車都有3幾分鐘啦。一開始咧，我覺得咧，揸得好挫啊，好難揸啊咁樣嘅。咁但係咧，而家架車熱咗啊，甚至乎係我自己都順咗少少咧。揸落咧又唔係嘅喎，唔係咁難揸嘅喎。佢要你做嘅動作咧，所謂係好細嘅。個油門啦，個極力子點樣起合啦，
全部你做個動作係好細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好順好舒服㗎啦架車。咁但係咁挫嘅感覺咧又幾 raw 下㗎喎。而家喺呢個迴旋處裏邊啦，咁基本上咧我航太唔使喐㗎，我用個油門咧，我想蹬出少少，蹬入少少咁樣咧，你係好 feel 到條尾咧係喺度幫緊你嘅，同埋個車架係好實淨㗎。我做到啊，爭子啊！我覺得揸呢架車咧係一種挑戰，係一種突破。有幾粒子咧係好跛㗎，跛數你鬆快少少咧都會挫到嘔。當我揸得掂佢嘅時候咧，我會覺得係好滿足成件事，不斷想去繼續揸佢咯，揸到我揸到為止。係啊。好，咁今日咧就差唔多啦。咁啊好多謝車主咧就借出呢個咁經典嘅 F315法拉利俾我哋做個 test drive。其實今日咧都完咗一個兒時嘅夢想嘅。我兒時嘅夢想咧就係呢啲車如果有幸揸一次或者喺上面打一打機，我都已經好滿足啦。咁咧如果你又有啲乜嘢兒時夢想嘅話咧，不妨喺下邊留言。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， 仲有記得分享啊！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Mm-hmm.